大家好，佢係變翻獸佢，佢就話阿咩兒佢就係朱迪嘅。但係跟住佢哋好耐以前，佢哋要揾壞人揾唔切，要揾人幫忙，所以佢哋就好辛苦幫忙嘅，成架好大個地球，大家都幫忙嘅佢哋。又問我識嘅人，就同佢哋講，佢哋就會揾嗰啲人幫忙㗎呢啲。所以呢個故事就好好玩啊！然之後到第二日啦，佢哋揾到啦，就喺度攻擊，但佢啲壞人又走晒啦，捉唔到。於是乎，BB 就飛去揾朱迪，就係捉。佢對 America 拎個盾牌去攻擊，朱迪係揾狐狸咬佢哋嘅，所以我而家揾狐狸先啦。你哋瞓覺好冇？佢哋瞓覺啦。我揾雪茄發佢，我去揾超人啦。噔噔噔 ！Hello， 我係鯊魚 BB Shark， 今日我要喺度介紹嗰啲係我嘅朋友。Hello， 嚇？你死 ？Hello， 我想你啦。Hello， 我係鯊魚嚟嘅，你小心啲冇俾我咬住。小心啊！我係鯊魚，你拎支叉，你叫 Captain America 拎支叉。OK， 好，優耶！我哋一齊瞓覺，好。好多朋友，噔，hello， 你啱啱你哋細個係咪喺度㗎？係啊，我哋而家係幫你嘅，我瞓喺你哋度，好大嘅，對。我係主的最好朋友就係都係 Evan， 一齊玩 ，Oh yeah！我叫醒佢哋，哆啦 A 夢，變翻出嚟，哆啦 A 夢爬出嚟，Baby Shark， 史迪仔起身啦，有壞人啦！做乜嘢？有好多壞人。我係鯊魚，我係 Stitch， 有壞人啦！你哋兩個幫我。史迪，乜事？朱迪啊，有壞人喎！做咩啊？我係跟住咩嚟㗎？有怪獸啊！你哋知道嘅，你哋四個。我係 BB Shark 做咩？有怪獸啊！你睇，佢捉啊！做乜嘢？哆啦 A 夢有怪獸啊！知道。OK， 跟住我哋去瞓覺，日日都有嘅。呢個故事未講完，好耐嘅。當時好耐以前，我而家扮翻紅啲衫嘅先喺呢度。打得開啦！做緊嘢要收拾，所以我哋要好耐咯。呢個故事我啱啲瞓醒咗喎，呢度嘈住我。我俾我怪獸喎，需要你哋幫忙。好，喺度捉住佢哋，唔好俾佢哋走得唔得 ？OK， 呢個做喎，咪有衰有壞人，所以我叫醒你哋啫喎。你哋會攻擊你咁細粒，所以你哋幫忙。你俾個位佢㗎，你哋睇唔到嘢㗎。佢而家睇緊啫嘛，所以係企起身嚟睇嘅。講故事，佢哋就可以而家開始啦！佢哋而家係捉壞人。我哋而家好肥啦！
好大力啊！Baby shark， oh yeah！ 喵喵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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哦耶！我好大力！呀呀！喵喵喵喵喵喵喵！食到好肥嘅，最後一個係我。呢個時候俾貼紙你哋，瞓覺你哋唔好揸住佢，冇俾佢甩喎。我貼喺你哋身體先，好叻叻啊！撳俾你，超叻先有貼紙嘅。你哋已經有貼紙，我唔識。我宿位貼紙唔照咧。我唔使食嘢，啱啱好。唔使食嘢就唔需要貼紙，要啦先要食貼，只係。